叻啫，我贏，慳1點，裝4點。唔係，你而家見到呢個人唔係我只係一個渺小嘅男人。我有理查基爾般嘅相貌、史泰龍嘅身體同埋周潤發嗰雙深情嘅眼睛，我絕對配唔上你。我忍唔住啦，冇錯，送花嗰個係我。暗戀係痛苦嘅，我唔可以忍受啲咁無窮無盡嘅煎熬。你想溝我啊？唉，你對我個誤會實在太深啦！唔想就算咯。我想。憑咩啊？咁啊，當然就係憑我令你欲仙欲死，死完再死，點床點隻，咬碎銀牙嘅功夫啦。你好啲啊，定佢好啲啊？邊個啊？大隻就未必有用嘅。咁比較下。唔知幾位有冇些少自卑感咁呢？我行走江湖20幾年，就只得一個花朵，就叫 Jason。我有投訴，我覺得佢係做嘅，一明眼人一睇就分到真假噶啦。聽講最近咧就有隻嘢叫直袋，一擺入去泵氣咧就大噶啦。我相信係嗰款啊。喂，唔好似大拱下拱下噃。哎呀，都話唔好再拱咯。年初見你啲咁嘅人，我起碼見唔得啦。哎呀，早啲翻去瞓啲小紅豆。喂，咩小紅豆啫？我都話哎呀，喂，哎呀，唔好再對喎。哎呀，根據資料，有一個練瑜伽嘅印度人有咁嘅本領。係，咁即係點啊？首先你要練習舉啞鈴。啞鈴我日日都舉噶啦。唔係你舉，係你細佬舉。舉啞鈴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喂，阿電腦啊，彎就彎啦，不過彎咗，唔係轉彎喎。咁你一定要改用堅強嘅意志力逼自己轉彎啦。意志力？上上下下左左右右前前後後。再嚟。上上下下左左右右前前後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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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左左右右轉翻我成功啦，得咗！先生，把機先籌碼。3000啊，最低投注額5000喎。就3500，最少5000，我好佩服你。你咁有勇氣同我講啲咁嘅説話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100，你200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呢度淨係得4880啫喎。有剩嗰啲，我俾。我都好佩服你，你明知輸梗嘅，都仲咁係體育精神。叻啫，我贏，慳1點，裝4點。
上天已經注定咗我呢一隻係8，慳一點。裝冇點，慳人。冇見你幾日，好似唔同咗喎。你眼前所見到嘅只係表面嘅少少，其實喺裏邊仲有好多好勁嘅。邊方面啊？係某一方面失陪。你喺邊度？我準備去洗手間，將我某一方面攞出嚟透透氣。同我準備一間貴賓房，我要同呢位先生單對單到鋪 show hand。我點都唔信你攞埋最後隻 King 俘虜。除啦。願賭服輸，我除。好嘢啊！只不過我有一樣嘢唔係好明，點解你先除我條褲，然後再除我件衫呢？冇人話要贏你件衫，今鋪我要賭你條底褲。啊，識貨啊！張張啊，全前後後，點睇？耶！上上下下，左左右右，前前後後，耶！四個彎，先去深灣，中灣，翻出南灣，落淺水灣，再掟去清水灣，蝴蝶灣。入邊咁遲咩事啊？收油，咁聲報啦。Darling，你太犀利啦 ！Of course， 如果你中意嘅，我可以掟住入大亞灣添。今晚都話夠啦。到明，嗰度係間房嚟噶嘛，咪當嘢 7-11咁話出就出得㗎。唉，哇！究竟我喺度等咗幾耐㗎 Honey，喂，你點解仲唔入嚟啊 ？Mona Lisa， 我嚟啦！做咩企喺出邊咁耐啊？我一直喺出邊度等緊你，送俾你嘅。同時我發現今晚嘅月色皎潔明亮，所以希望邀請你一齊欣賞。乜你唔覺得有啲嘢比月色更吸引嘅咩？呢個女人嘅性慾指數好高。等我睇真啲，佢嘅身材35、25、34，身高167 cm， 年齡26，性經驗超過1200次，對手106個，持久力2小時38。喺我張床度勾我條女。阿生，查實個故事咧就係咁嘅。我就喺出邊撞車，咁一撞咧就飛咗入嚟啦。咁啊飛嘅過程裏邊咧就唔知點解衫褲就爛晒。咁啱呢位小姐沖完涼又冇着衫行出嚟，咁我撞咧就大家瞓咗落床啦。咁其實我哋係清白嘅，係無辜嘅，係光明磊落嘅，係我講你信唔信嘅？好嘢，有雞翼食，哈哈！啊咁客氣啊，使乜等我食飯喎？等加餸啊！唔好亂嚟，一人有一隻雞翼，兩人有兩隻雞翼。我哋唔好同佢爭啫嚇！唔好食！喂，啱時候啦，發佢圍啊！我唔敢爆佢圍啊，我驚佢打我啊！頭先講好晒㗎，咁我點發啫？一直飯車過去，我撲你個臭街，夠膽同我隻抽！好，我等我攞啲飯先。死啦！哇！撲你個臭街，恐龍夠膽出嚟隻抽隻！咁神勇嘅老嘢。哎呀，電腦，這四個這麼厲害，我怎麼樣才能夠打贏他？用這招試試行不行？吉凶龍招手啊！喂，我學到招好勁㗎，係嘛？啊，等我去。咁我讓你先啊。係，尖馬，小跳步，揸波龍爪手，係。
注意，因為電腦故障，啱啱個答案係錯嘅。咁就弊啦。哎呀，我頂唔順啊！